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日咧，我哋由三重出發咧，就搭到去九份嘅。咁我哋首先搭咗62號車啦，然之後咧就轉呢一個嘅965號車咧，就前往金瓜石九份嘅。咁我哋坐到金瓜石黃金博物館咧，就落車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新北市黃金博物館啦。一齊睇下呢個金瓜石站咧有啲咩睇啦。咁咧附近咧都有唔同嘅商店啦。咁我哋咧都係周圍咁樣去行下啦。咁亦都見到龍貓啦，同埋好得意嘅圖畫嘅。咁我哋再繼續行咧，就見到呢一條嘅彩虹樓梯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食咗一杯咧芋圓雜錦冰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九份老街咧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一齊行下咧，睇下呢條老街有啲咩食啦。咁我哋咧就幫襯咗呢一間魚丸八仔嘅，我哋就嗌咗個魚丸湯、乾冬粉同埋豆乾包嚟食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買咗一個金枝紅醋藥肉丸咧嚟試一試嘅。咁咧，我哋食落去咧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喺呢間鹹韻咧買咗一杯珍珠奶茶嘅。咁呢度咧有兩間芋圓嘅沙冰咧都係好出名嘅，咁就分別係賴阿婆芋圓啦，同埋阿金姨芋圓嘅。咁我哋咧就揀咗阿金姨芋圓去食嘅，咁因為咧除咗有呢個芋圓食之外咧，仲可以食景嘅。咁沿住佢條路一度行咧，就有呢一個嘅觀景座位可以坐嘅。咁咧，如果你等得到嘅話咧，都可以等到近窗邊嘅位去食呢一杯嘅芋圓嘅。咁食落去咧，望埋呢個靚 view 咧，真係十分之唔錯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阿妹茶樓呢度打卡啦。咁再繼續咧，我哋就去咗星屏戲院呢度咧唞一唞嘅。咁呢一晚咧，我哋就喺九份度住嘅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嘅民宿啦。咁到咗夜晚咧，我哋就食呢間九份傳統魚丸嘅滷肉飯啦。之後咧，再食九份阿豬雪再燒嘅花生卷加雪糕。之後咧，再食呢間初油嘅花枝燒。之後咧，再食咗一個炸嘅臭豆腐。買咗一杯雙 Q 奶茶。咁到咗夜晚咧，我哋仲食埋賴阿婆嘅芋圓添。咁對比起賴阿婆同埋阿金姨咧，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食阿金姨嘅芋圓嘅。咁因為咧佢咧比較黏糯啲啦，同埋啲料咧會多少少嘅。咁咧食落去咧就好食啲。咁另外仲有個景可以望埋咧，咁所以成個體驗咧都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